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夏天都幾啱食嘅冷麵，我叫佢做咧彩色蔬菜冷麵。個名好似好好聽咁樣係嘛？仲要好好食添，即刻開始啦！嗱，其實咧我整呢個麵咧個初衷咧，基本上就係我唔係好想食嘢，因為咧好熱啦，咁啊但係咧整下好熱啦，我唔想食啲熱嘢啊 ，OK，咁啊但係想食啲麵喎，冷麵啦咁樣，冷麵又好似好齋喎，不如整啲辣啦咁樣，但係如果就咁辣咧，又好似又好齋喎，咁不如加啲嘢，加咩咧？我又唔想食肉喎，加蔬菜啊，但係咧如果淨係加一款蔬菜又唔夠喎，加多啲啦，噼哩噃隆咁樣搞一下咧，就出現咗今日呢一個食譜啦。其實咧都幾多嘢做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值得嘅 ，OK， 嚟啦喎！好嗱，我哋第一樣要做嘅咧就係做咗個汁先 ，OK？ 好啦，嗱個汁咧，我哋咧要開咗個火啦，跟住倒啲油落去。嗱，今次咧我就係用咗呢一個可以炒嘅橄欖油，咁於是乎咧我就可以去煮下啦。平時我真係好少用嘅，絕對唔會用呢一個 extra virgin olive oil 去做呢樣嘢，因為 extra virgin olive oil 咧係用嚟做沙律嘅啫，我覺得淨係。千祈唔好破壞咗佢啊嚇！好，而家咧我哋就要燒熱嗰個油。咁我哋熱到個油幾多度咧？我哋熱到個油咧大概70度左右啦嚇。咁咩叫做70度左右咧？嗱，揾個木筷子咁樣咧擺落去，跟住咧你見到咧個木筷子你有少少泡出現咧，就係夠噶啦。咁跟住我哋落啲乜嘢咧？櫻花蝦嗱，要小心啲啊！櫻花蝦咧炸得太耐嘅話咧係會苦噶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去到呢一個溫度嗰陣時咧，熄火放落去，跟住隨手就倒落個兜度啦。OK， 即刻倒落個兜度。你放落個油度咧，大概10秒鐘到嘅啫。OK， 繼續整個汁。好啦，嗰個櫻花蝦嗰個油喺度啦，好香啊！你咁樣整完之後，好搞個汁咯噃。boom！ 哇！你聽到蔬菜以為好健康咧，其實都健康嘅，不過咧。嗰個汁咧，我哋要惹味少少，於是乎咧啲調味料又係咁啦。咁我介紹下先。首先咧，我哋有啲乜嘢調味料咧？咁我哋當然有呢一個生抽啦，倒落去先。跟住咧有呢個花生醬，然後咧豆瓣醬，辣嘅豆瓣醬。跟住有呢一個 maple syrup， 即係楓樹糖漿。你可以咧改用蜜糖嘅嚇，份量係一樣嘅。跟住米醋，最後咧有呢一個麻油。好，然後咧，你揾一個白蛋器咧，就將佢攪勻啦。攪勻咗之後，嗱，你會見到咧，佢係會有少少結身嘅嚇，唔係太結㗎嚇。OK， 攪完之後咧，呢一個 sauce 咧，我哋今次係唔會用晒嘅，除非你係鹹蟲啦，食得好鹹。我相信你都唔係嘅。呢個 sauce 咧，我哋唔會用晒 OK， 咁我哋咧可以將佢放喺一個玻璃樽嗰度，然後咧放落雪櫃。你要嗰陣時咧，先攞出嚟用 OK。好，我哋即刻做咗一樣嘢先，跟住我哋去搞下啲蔬菜啦。第一樣要搞嘅嘢咧就係紅蘿蔔，我哋咧將佢刨咗皮先，跟住呢啲好，全部唔要。跟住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咧就要用翻呢一把刨咧。去刨啲薄片出嚟啦，我可以揸翻啦，第二邊都得嘅喎。好，刨住咁多先，呢兩條已經切開咗啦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要將佢切開一半啦，跟住一揼咁樣，呢度又一揼咁樣，然後咧，我哋就將佢切絲啦，排好少少啦，跟住又切啦。OK， 最緊要薄同幼。因為咧，我哋想撈落嗰個冷麵度咧，可以幼啲就撈得好啲啦。正，跟住紅菠椒，切頭切尾先，唔要個心，跟住切埋啲白色嗰啲。然後咧，我哋要切幼絲咯。好 ，very nice。跟住切葱啦。好，切葱咧，我哋切翻葱花就 OK 噶啦。好，你唔要葱搞掂。紅菠椒絲搞掂，紅蘿蔔絲搞掂，跟住，嗱，你咧喺一個超市度咧買一啲 edamame 啊 ，OK， 枝豆啊嚇，咁啊，假如你揾唔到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咧去街市嚇買啲毛豆一樣嘅啫，仲平啲，不過你就要自己烚咗佢先啦嚇 ，OK。咁如果你喺超市買到嘅，咁你咧買到係咁樣啦。
將佢浸一浸水，然後咧咁樣擠出嚟，大家識㗎啦，就係咁啦。哇，好靚啊啲顏色！而家我哋要做啲咩？而家咧我哋就去烚一烚嗰個麵咯噃。今次咧我哋煮呢一個冷麵咧，我係用咗日本嘅素麵嘅。好，哇，好靚啊！木盒裝住，very nice。哇，好靚哦個顏色。普通麵，紫蘇葉、芋頭，跟住梅，跟住唔知，我真係唔知呢個係乜嘢。真係唔知，我唔記得咗啊，係查唔到添。Anyway， 好，今次咧我就係用呢一個紫蘇同埋梅啦。喂，出嚟啦梅，阿梅啊！唉，係啦，阿梅。同埋咧，唔知咩味嘅，試下啊嘛，係咪？好，超靚我嗰度樣。水滾咯，我哋可以落麵噶啦。嗱，喺呢一個煮麵之前咧，我哋要預備定啲嘢喎。預備定一盤冰水啦，呢個冰水咧就係用一啲凍滾水開嘅，千祈唔好用水喉水啊嚇。同埋一個筲箕，因為咧我哋食冷麵啊嘛，烚完個麵之後咧，即刻放落冰水度啷一啷佢，咁樣咧佢就好爽口噶啦。好。水滾了，嗱，根據包裝指示咧，佢話係淥2分鐘嘅 ，OK， 但係大火去淥㗎。哇，夏天見到呢啲色幾開心啊，好靚喎，好正我覺得。好，大滾，放落去先。Very nice， 2分鐘。好啦，2分鐘咯噃，熄火咁啊，跟住咧我就喳臨咧，用呢個筲箕將嗰啲麵咧個星盤度倒咗落個筲箕度先，跟住再倒落個冰水度。哇，咁樣我由佢浸一浸先啦。OK， 浸一陣，跟住咧擎一擎水，然後咧就可以上碟擺啲菜啊，撈個醬汁食噶啦。食嘢啦！哇，好靚啊！係咪好靚啊？見唔見到呢一個？咦，好似頭先冇教過喎。冇錯，我就係想你去睇下咧，我呢一個甜酸泡菜點做嘅。我啊自己做咗啲夏天咧送下呢一個冷麵，非常之正嘅。大家去睇下點做啦嚇，嗰條片有喺度啊，你 search 下啦嚇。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落呢一個汁。落住咁多先，然後咧就撈下佢啦。哇，好正！Yeah， 我唔係啦，食嘢。好好食。點解咁好食？一來爽涼快，跟住咧。就同自己講下，咦，我食緊啲蔬菜喎，仲要係生嘅。嗱，我想話俾大家聽，係生嘅你洗乾淨咧，呢啲紅蘿蔔啊、菠椒啊係食得㗎嚇。你外國人都係咁樣食嘅 ，OK？ 食多啖先，好正，再加埋啲酸菜，爽晒成個人，即刻舒服晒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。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，再爽多嘢先。